大家好，歡迎收睇戲院門外，我係阿 Jo，我係阿蘇。今日我哋講嘅電影係老細天劫 Sand Hell。I wanna be the next survivor。咁 Sand Hell 咧就係由 Sam Raimi 導演執導，咁故事就係講到由 Rachel McAdams 飾演嘅中女社畜 Linda 就俾新嚟嘅上司 Bradley 欺壓，冇咗升職機會不特止，仲諗住安排出埠踢走佢，但係今次出埠飛機遇上空難，咁兩個咧就漂流咗去一個荒島，嬌生慣養嘅 Bradley 就唯有依靠精通野外求生技能嘅 Linda 為生。咁個職場權力就瞬間大逆轉啦，就展開咗呢場血腥又好笑嘅困獸鬥啦。I don't think we should ever leave。咁國際慣例啦，咁我都問條問題，睇下阿蘇有冇瞓覺。Linda 係有養一隻雀嘅，佢叫咩名？有講名咩？有㗎，甜心啊，類似啦。啊，英文係 Sweetie 嘅，應該都差唔多係咩小甜甜啊、甜心啊。好，係啊，當你冇瞓啦。咁我哋之後落嚟呢，就會有劇透嘅成分，所以未睇嘅觀眾呢，就可以睇完再翻嚟睇我哋嘅觀後感。咁阿蘇，你覺得呢套戲點呢？我自己覺得呢套戲都幾得意嘅，佢爽片咯，真係。但係佢都不外乎佢有啲血腥暴力嘅位喎。因為我原本純粹以為佢係一個鬥智鬥力咁樣一個上司啊，同個下屬喺個荒島度，到最尾可能會有愛情嘅衍生啦。但係因為我完全個 trailer 完全唔知嘅，原來到最尾佢係冇愛情嘅衍生嘅，反而得仇恨啫，單方面仇恨，跟住就直情係直接劇透啦，直接死咗添喎嗰個男上司，係都幾黐線嘅一個故事咯，還好咯，我覺得呢個我又冇乜太大感覺呢套戲有。其實我自己係幾中意呢套戲嘅，因為係咯，就好似你頭先所講，係有反轉位啦，同我預期諗嘅劇情係完全唔一樣，係講好多嗰啲心理戰啊，佢哋互相點樣相處嗰種方式，我覺得好有趣咯。呢套片一開始可能係純粹一套普通嘅成長故事，跟住慢慢衍生到喺荒島嘅求生歷險故事，跟住去到後尾就好血腥，之後有啲扭曲嘅愛情片咁樣，所以我係幾中意嘅。我自己反而最印象深刻，有少少象徵意義就係嗰隻雀啦。其實好早去夜晚去透露佢話屋企自己有養，即係飲酒嗰時佢話自己有養雀啦。其實我都 feel 到少少，佢老公咧對佢好差嘅，咁咧佢咧就成日一醉酒咧，佢就會佢冇講話同個老婆發生咩事嘅，但係咧去到最尾咧佢就會總之一醉咗就即刻去揸車嘅話就會死咗啦，跟住咧佢就係嗰個 Linda 咧直接就俾條鎖匙俾佢老公，跟住佢就揸車咁樣死咗個老公，所以睇得出呢個人好有心計嘅，睇得出呢一步已經覺得。跟住另外佢講點解話佢隻雀其實有啲特別意思咧？嗰隻雀咧就似而家個上司啊，困住嗰個島入面咁樣，好似俾嗰個女主角圈養緊啊，所以其實咧佢暗示緊其實佢一直咧即係個地方嘅問題啫，嗰隻雀咧就係得個籠，而咧男主角就係得個荒島咯，所以其實個意思係一樣，所以其實由一開頭都知道佢係女仔係可能就等困住嗰個男主角咯，但係我估唔到佢最尾原來個別墅係咁近咯，即係就喺對面嗰個 X 嗰個位咯，即係你估唔到會咁樣反轉咯。我講咗呢個 twist 先啦，個 twist 係話佢哋以為自己係荒島啦，咁 Linda 咧就已經同阿 Bradley 講，你千祈唔好去荒島嘅南邊，因為係有好多毒嘅植物啊，你去到就會死嗰啲。之後咧，其實嗰個位我已經係估到噶啦，我已經係估到嗰個位。都未估到啊！我時係講咧，因為我之前睇過一套戲叫《上流落水狗》，咁佢個劇情都好相似啦，就係講一個遊輪嘅 party 啦，咁啲人就遇咗暴風雨，跟住全部人去咗一個漂流咗去個荒島啦。咁嗰時就係喺船上面最低職位嘅清潔工人，就反而去咗荒島之後個權力又係上升，因為得佢係有嗰個野外求生技能嘅，咁佢會幫大家捉魚啊、生火啊，就同呢個套路好相似咯。咁所以最後個結果又係原來咧，佢哋以為嘅荒島咧係一個度假區。咁所以其實嗰刻我就話，係咪會最後劇情會發展到咁咧？之後最後真係啦。咁到籠中鳥嗰度啦，我覺得
因為個故事係講話Bradley 其實係由頭到尾係好憎 Linda 呢個人。咁呢個好明顯都有想講少少女權嘅嘢啦，就係講Linda 佢本身係好弱勢嘅，但係就去咗荒島之後就調翻轉變咗好強勢嘅女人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佢表達嘅方法有少少 outdate 啦，因為就係講 Linda 佢一開始個形象就係戴眼鏡啊，即係好唔討好一個nerd 啦，跟住但係去咗荒島之後佢就除晒眼鏡啦，即刻唔同咗人啊！即刻係啊係靚女咗添啊！直情覺得係我係特登嘅，我知，跟住仲要有一幕喺瀑布咧，佢係唔知喺瀑布前面發姣，跟住咁就好似特登 show 俾觀眾睇佢已經係變咗另一個人咁咯。咁之後就講到 Bradley 就係為咗即係繼續生存落去，因為佢需要依靠 Linda 嘅技能去維生啦。跟住最一開頭佢傷咗隻腳啊嘛，佢等緊要係啊療養啊嘛，所以一定要靠佢嘅其實。佢傷咗隻腳，你見到你由佢嘅表情啊，佢講嘅嘢，你都知佢係好憎 Linda。但係佢有一幕係好得意嘅，就係我自己去隔離紮個型咧，好簡單啫。跟住但係後尾就發現原來唔得嘅，都要靠翻 Linda。咁你覺得呢啲搞笑位你中唔中意啊？都幾好笑嘅，即係令成件事冇咁悶咯。如果冇乜搞笑位嘅話，就睇落去好辛苦啦。即係佢搞笑下咁樣。但係我一開頭點解我哋覺得佢似愛情故事咧？因為有時一開頭咧啲愛情片咪成日都係嗌交啊，男女主角之後咧佢哋發展成愛情咯。跟住我曾經有一下我以為飲酒嗰時咧，佢會有啲咩咧？暴風雨嗰時佢哋咪攬住佢嘅。阿 Bradley 就會攬住阿 Linda。取暖咯，我原本以為嗰下會同佢有翻好感啊，即係會改觀啊，但係去到嗰個位，原來佢純粹係密謀攞翻架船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即係佢整架船出嚟出船出去咯。Bradley 做嗰啲嘢就係為咗令到 Linda 有目的咯，信佢咯，跟住就係咁。係啊，因為後尾劇情發展就係講到佢應該 sense 到 Linda 係唔想離開呢個島，因為佢嗰時飲酒，佢講咗最後一句就話我哋其實可以一生一世留喺度。咁 Bradley 其實應該都 sense 到有啲嘢，跟住所以佢就一直喺默默地做呢啲小動作。之後咧就係為咗自己整一架好廢嘅船，嘗試逃生，但係最後梗係失敗啦。咁其實我睇到最後，我覺得有啲奇怪嘅，即係個結尾就係講到 Bradley 為咗說服阿 Linda 就話咩我愛你啊，你唔好殺我啊，我愛你啊。跟住其實我覺得係有啲奇怪，雖然咧佢係有呢啲即係鋪話佢哋有感情線啦，但係其實我覺得我睇唔出 Bradley 係中意 Linda， 同埋我都睇唔出 Linda 係其實中意 Bradley 咯，即係佢嗰種黐線咯，佢佔有欲好強咧，你睇得出去，同埋操控佢咯。你見佢都係指揮佢做嘢啊。佢咪喺度恐嚇佢嘅，你叫咩一幕話諗住想割佢閹咗佢啊嘛，跟住其實係殺死個老鼠啊嘛。嗰下咪就係覺得嗰個主權就開始逆轉啦，就開始就即係你發到去男女主權就會佢更加強勢啲咯。你發覺阿 Linda 嗰個主權上。嗰一幕我有嚇親咯，你覺得？我反而嚇親係，我估唔啱啱我一直個畫風，我反而嚇親嗰位係一直畫風咧都好正常嘅。去到佢哋兩個真係互相打交啊，跟住攆個眼球出嚟，我就發覺哇！點無啦啦個畫風咁核突咁血腥嘅，即係好突然喎。係啊，黑化咗，突然之間。係咯，好好笑喎！嗰個導演好過癮，我唔係好記得我有冇睇過佢啲戲。你一定有睇過嘅，佢就係鬼玩人嘅導演啦，同埋佢仲有拍過《蜘蛛俠三部曲》啦，之後仲有奇異博士嘅多重宇宙。咁其實你喺呢套戲都睇到佢嘅風格嘅，即係例如 POV 嘅鏡頭啦。咁佢喺鬼玩人，佢好明顯係鬼嗰個 POV 鏡頭，即係喺森林度。跟住我記得佢影係佢野豬嗰一幕，佢都有用到呢個鏡頭嘅，好多血腥嘅特效啦，又係野豬嗰幕啦，同埋去到後尾就係佢哋隻抽啦，隻抽就見到出嚟，係啦，嗰幕又係好多血腥嘅場面啦。咁仲有佢仲有一幕係佢老婆上咗嚟啊嘛，佢扮鬼魂上咗嚟揾阿 Linda 啊嘛，即係男主角個老婆，嗰個都係好鬼玩人嘅感覺啦，即係嗰啲化妝特技化妝都好似。係啊，嗰一幕就係話
佢嗰時殺咗阿 Bradley 個老婆，因為 Bradley 老婆係揾緊佢，跟住喺佢發夢嘅時候咧，佢就見到 Bradley 老婆喺海灘度爬上嚟揾佢，話點解你殺咗？跟住咧就有個 jump scare 嘅鏡頭，跟住咧有少少似我記得奇異博士多重宇宙都無啦啦有一個 jump scare 嘅鏡頭嘅。睇落係唔係恐怖片入面，但係佢都加好多恐怖元素。同埋都唔突嘅，你嗰下都覺得自然嘅，即係你明白佢點解嗰個位會畫風一變咯，有嗰種心理恐懼嘅，因為真係殺咗人啊嘛，所以佢驚咯。但係其實我有少少希望咧個劇情發展係會再扭曲啲咯，因為就好似佢閹咗佢嗰幕咧，咁其實真係要閹咗佢啦，係嘛？我覺得要啊，因為我覺得 Linda 呢個角色有少少奇怪啊，對我嚟講，因為佢一時又好黐線，一時又覺得佢其實都唔係咁衰啫。即係例如佢殺咗阿 Bradley 老婆之後咧，其實佢係內疚喎，佢自己係都瞓唔著。係啊，其實好矛盾啊！即係我諗緊佢黐線，即係佢黐得唔勻循定係第一次殺人咧？但係都唔係啊，佢老公都係咁樣殺啫嘛。唔係咁，我哋雖然佢有內疚。佢有暗示佢殺咗佢老公啦，但係我哋未知嘅。咁我覺得係咯，我會希望係會繼續步走落去咯個劇情，但係佢冇咯，佢就有都大腦嘅，有少少扭橋，但係都大腦。我反而想睇下 Bradley 咧最尾個結局咧，如果 Bradley 反殺到 Lina 咧，咁我反而覺得仲好睇咯。雖然好似個大團圓結局，但係佢最尾都係。但係佢剪得好嘅，佢一敲個頭一下就係高爾夫球啦，即係仲要係佢 Bradley 最中意嘅高爾夫球喎，最串嘴你知唔知啊？因為其實佢好連貫噶嘛，佢由頭到尾都係話好中意高爾夫球，朝早有高爾夫球，跟住連收尾都係高爾夫球。我唔知呢個導演係咪好中意玩高爾夫球，好好笑。佢一打嗰下就係高爾夫球，跟住就話自己係生還者，都有可能咧。Linda 係其實佢係受到個環境迫害嘅受害者啦，即係無論喺公司又或者家庭啊，都係被欺壓嘅嗰個人。佢由電影一開始已經鋪佢好中意睇呢啲生存節目啊，喺荒島生存嘅節目。咁佢就係因為呢次機會漂流到荒島之後，就令佢可以發展自己嘅潛能啦，即係喺呢個地方 build up 咗自己嘅自信之後，再出翻去社會之後，咁佢就好大嘅轉變咯。因為你見佢最後即係職場訓練喎，即係呢個就係職場真實嘅職場培訓咯。即係人哋嘅職場培訓可能真係 team building 咧，人哋嘅 team building 就係真係去唔知玩啲遊戲啊，佢呢個係玩生死遊戲，你明唔明啊？即係你當飢餓遊戲，如果遲啲飢餓遊戲做 team building，一定訓練得好快，即係個人嘅成長一定好快。係啊，飢餓遊戲版嘅 team building，所以其實都唔知個結局係 happy ending 定 sad ending。我自己咧就兩個主角都麻麻地嘅，講真。我冇好感喎，直情，因為兩個都真係老實啲，真係一個係即係個閪人咯，真係一個兩個都咁閪。兩個都係啊，一個就係對人好衰啦，一個就係其實講真 Linda 有啲行為係有啲尷，佢係嗰啲 socially awkward 嘅人，唔識同人溝通咧，跟住係啊，係咯，即係人哋都唔係好想接納佢，佢仲要夾硬過去同人哋傾偈嘅話，真係棘手咯，真係。係啊，但係佢我都冇話Bradley 都衰嘅，即係佢笑佢，即係佢其實都好近啦，喺飛機度明明咁近，喺度笑佢嗰個宣傳片咁樣，即係其實明佢要刁難佢咯，即係最講勁大聲喎，即係你話細細聲匿埋一邊睇都好啲啊，佢同佢啲同事成佢勁大聲喺度講嘅，真係恰佢咯，真係職場欺凌咯，簡單啲嚟講真係。By the way，我唔知呢個係特登定點咧 ，Bradley 嘅笑聲咧，佢係哈哈哈哈哈，勁似之前呢個導演鬼玩人咧，之前嗰個主角個笑聲都一模一樣係咁。好，而家評分時間，咁我覺得以爽片嚟講咧，呢套係我其實講真係近幾年幾中意，即係睇過覺得幾好睇嘅爽片啊，係啊，今年啊，
你今年睇得咁少，你一定係呢條最爽嘅喎。所以我咪話近幾年咯，即係近幾年我唔止今年，因為今年其實都係過一個。你覺得邊啲為之爽片啊？你覺得係爽片就係即係其實鬼玩人嗰啲咯，我唔話呢套係恐怖爽片啦，即係比較大路啲嘅爽片，即係可能唔係horror fans 都會睇嘅爽片咯，我會覺得係，因為其實佢啲血腥位係我覺得我自己覺得係不安嘅，但係我覺得如果普通觀眾咧，如果你冚一冚眼，你其實你都係可以接受到嘅個程度，因為我覺得我幾中意佢個荒島嘅元素啊，即係可能之前睇過 Tom Hanks 嘅嗰個劫後重生。如果你中意呢套，你中意嗰套戲咧，可能呢套戲有某啲元素你又會中意。咁有啲恐怖嘅 fans 睇套戲又會有啲元素中意，跟住可能有啲人中意啲扭曲愛情片嘅人就睇呢套戲係有少少中意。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個範圍好廣嘅，佢係有好多元素啊，好精彩啊。所以我自己以上講嘅幾個 genre 我都幾中意嘅，咁佢就將所有嘢結合埋喺同一套電影，我就覺得好爽咯，係啊。但係我自己就冇乜特別好感啊，即係你講起啱啱我其實我哋都有睇過啊，《女傭有罪》嘅話，我自己覺得《女傭有罪》好睇啲啊，即係佢講反轉嗰種嘅感覺。係。我自己中意佢《女傭有罪》多啲，所以我就俾佢唔高分，我俾佢啱合格咯，合格其實再高少少，不過我俾2.8得唔得？2.8分咯，如果係話。2.8就都合格嘅，都合格嘅。係啊，合格5分嘅話。合格嘅話，所以我只能俾佢2.8，因為你過多一陣你問我咧，我又唔係好記得呢套戲嘅啦，好快就會唔記得咗佢，所以冇乜記憶點啊。對於我嚟講，你咧你俾幾多分啊？3，我諗我俾暫時可能3.8分咯，都，但係可能會跌嘅，因為係咯，即係好似我頭先。隨住你越睇得越多片都會跌係嘛？即係佢嘅片嘅價值都會，其實我覺得好個人嘅。我回應下啦，咁我覺得有時有啲人話即係話啲電影點解會有啲人會覺得即係其實唔係即係電影好主觀嘅，個感受好主觀咧，所以咧你覺得好睇，我覺得唔好睇，所以其實有啲人留言話咧話你講得唔好啊，或者你覺得呢套一套好嘅電影啊，或者唔好嘅電影，但係其實好主觀嘅感受咯，即係可能我係覺得好，你覺得唔好咁樣，其實冇得即係講唔到咯，因為大家已經有一個既定嘅立場咧，所以大家都係唔中意呢套戲嘅，所以係會有一種咁嘅感覺。因為其實我哋頭先睇咧，都見到呢套戲香港觀眾都覺得係即係個評分都幾極，有好有唔好啦，都極端嘅，即係有人覺得佢唔好睇，有人覺得佢好睇，係啊，即係其實呢個好極端咯，即係我成日覺得影評呢樣嘢就係咁。就係咁個人咯，即係食評咁樣，即係就係咁個人化咯。所以我都冇乜所謂，大家討論下咯。如果大家唔中意睇套戲，又可以講；中意睇又係，因為表達一個感受啫，都係。我覺得呢套戲我睇完咧，起碼我會想追翻之前呢個導演拍過嘅電影咯。我係好中意佢個風格啊，好有導演風格。咁鬼玩人，我覺得係真係精彩嘅，就算係。所以都我自己就推薦大家睇嘅，但係入戲院睇。我冇乜好感咯，都冇乜特別話想推薦，係咯，大家自己判斷下咯。睇完我哋條片之後，中意我哋嘅片咧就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啦。拜拜。好啊，拜拜。